冇睇過賀歲片啊？我喺網上邊度咧就聽到一啲評論，就話今年賀歲片咧都應該係夜王咩啊？獨領風騷就一枝獨秀咁樣。其實就唔係嘅嗱。咁我今日都係想講下夜王呢套戲嘅。咁我就睇過啦，當然。咁除咗夜王先啦嚇，夜王其實一聽個名嗱，初時咧，我喺網上面嘅評論咧，我都覺得係有一啲負面嘅評論，我都唔知好唔好做呢個節目㗎。咁因為我睇到咧就覺得係夜王好粗口㗎喎，好爛口㗎喎，係唔適合一家大細去睇嘅喎。咁其實係嘅，其實未到農曆年之前咧，夜王咧就提早有個優先場嘅。咁我都聽到一啲網民咧就話：哇好爛口嘅喎。咁我睇完出戲之後咧，我都聽到啲觀眾話：哇好大量粗口喎。咁係嘅。咁嗱，顧名思義，夜王嘅背景咧就喺夜總會㗎嘛。咁佢唔係學校啊嘛，唔係一班老師帶住啲學生啊嘛，係咪？咁佢係喺夜總會個背景。咁係一啲媽媽生帶住一班女啊嘛。咁冇理由文言文啫一堆，冇理由咁文質彬彬咁詩情畫意啫，係咪？咁當然係佢唔係揸筆啊嘛，佢係擔住支煙啊嘛。咁佢成場係嘅，人哋一早講到明㗎啦，吳導演一早講到明係一大量粗口㗎啦。咁已經都驚佢變3級㗎啦，係咪先？咁唯獨是我比較擔心嘅係咩咧？因為其實好早期喺1988年啊，應召女王唔係應該咁講，應召女郎1988已經有夜總會做背景做故事題材嘅電影出嚟㗎啦。本應咧我就拍咗一條片嘅，但係我覺得咧我都係未夠滿意，所以再拍多條出嚟。我都覺得係，即係我想令到觀眾聽眾收睇我個節目嘅朋友們清晰咁聽到我每一句説話，能夠清晰咁俾觀眾知道我講嗰啲乜。咁就為之我唔係成功，係改善嘅第一步。係啦。咁我想講到咩咧？係啦。咁當年啊都有係啦，應召女郎1988靚妹仔。好似我 search 到有唔係魚蛋粉啊，係魚蛋妹啊。係啦。咁好早期都有呢類型嘅夜總會題材嘅故事出現㗎啦。咁我睇到，因為當其時吳偉倫導演咧，佢嘅作品咧就係唔係 sorry，破地獄唔係佢，係毒舌大狀啦，係梅艷芳啦，同埋火龍。其實我都有睇過火龍嘅，我要記憶猶深。梅艷芳講咁啊，梗係 good 啦，攞晒獎嘅。咁我都希望毒舌大狀咧就係有破億票房。咁我都希望夜王咧可以邁進破億票房啦。我希望係得嘅，呢樣嘢係。咁有我喜歡嘅 Sammy 啊，同埋子華神啦。咁講毒舌咧，其實當初咧我都想睇到唔想睇之間嘅。點解咧？因為都聽啲朋友們講毒舌好勁啊，毒舌哇好好睇啊。咁我心喐喐，咦睇下都好喎。咁我睇下果然毒舌嗰個氣勢好強勁啦。咁我喺度擔心，咦毒舌會係點咧？顧名思義毒舌喎，係咪好恐怖咧？
條脷好恐怖。咁我話睇定唔睇？哦，唔係，估唔到真係咁實力萬鈞咁強勢嘅，嗰個氣勢咁強大嘅，尤其是個法庭戲。咁當然有我哋嘅影帝謝君豪啦。咁我覺得嗰股係咯，唔好再重複啦。嗰個大家都明㗎啦嚇。咁誒咁夜王，我心諗得唔得㗎？能唔能夠破到億票房呢？咁我都好擔心。因為以前有類似嘅片種出現，咁唔知道夜王會唔會係咁強勁呢？咁阿吳偉倫話想拍一啲夜總會嘅題材，因為其實我都想講夜總會嘅，因為其實喺80、90年代喺呢個尖東咧，大家都叫噴水池中間嚇尖東嗰個地標啦，係咪夜總會？因為而家都老實講，而家都唔興㗎啦夜總會，而家啲人去邊度咧？去咗網上啦，網上情緣啦，去咗WeChat 啊，去咗係咯，全部大多數去網上啦，所以夜總會就其實都銷聲匿跡㗎啦，已經係。咁我都想都嗱，我唔係講嗱澄清下，我唔係話網上嗰啲係嗰啲夜總會模式，唔係嘅，只不過咧，使唔使剪咗佢咧？只不過咧，我感覺到咧，夜總會銷聲匿跡，啲人咧苦悶，啲人咧想去去另一種方法去談心咧，個個咧移師到去喺網上邊咁解嘅啫。嗱，澄清一下，就唔好乜你咁衰㗎，網上唔係夜總會啊！我冇咁嘅諗法啊嚇！如果有人睇嘅話，我希望唉，我又講錯嘢啦，剪咗先。好啦，言歸正傳，咁我都想拍一啲呢個有關尖東夜總會嘅情形嘅。不過呢，我覺得我嘅口才都仲係未夠班，都仲係未令到人哋聽得如痴如醉嘅感覺，同埋我又未去到吸引好多好大量嘅粉絲嚟到我嘅頻道觀看嚇，所以我就再諗一諗，因為真係要做好多 search 啊，即係要令到人哋投入喺一個80至90年代喺夜總會當中嘅感覺，我先可以講，即係做一個咁嘅題材嘅節目出嚟㗎嘛，係咪？我又冇咁嘅實力啊，我認為係。咁係啦，咁唔單啲唔記得咗，大家用你嘅發財手指去點一點嘅俾個 like 啊，同埋用發財手指俾個 like 啊，同埋訂閱我本頻道發財手指，係啦，言歸正傳啦，咁講到邊度我都唔記得咗添，係咁係啦，我都唔記得咗講到邊添。咁當初我都有啲擔心嘅，加上我其實咧我係阿 Sammy 嘅粉絲嚟㗎，咁同埋我又中意子華神啦，咁我當初我都有擔心過，咦 Sammy 做媽媽生得唔得咧？佢有冇咁，即係佢外形已經唔係好似㗎啦。咁有好多吳導演都話Sammy 唔係好似啊個外形，我都覺得係，我都有啲擔心嘅。咁有咗好多網上面嘅朋友就覺得，喂，既然你揾 Sammy 嘅話，不如揾阿莊思敏啦。莊思敏個外形仲似大家都好唔中意一位演員啊，一位朋友啊。咁咁後來
我係非常擔心。不過到後來，我入到場啦，我年29諗住睇，壓到去年初三啦，年初三入場睇，咦？嗱，開場嗰陣時候咧，的而且確係有一小部分係有些少悶場嘅。咁之後咧就係氣勢就嚟啦，就冇咁悶場啦。咁我見到 Sammy， 咦唔係喎，眼前一亮喎，哇Sammy 個氣勢同佢以前拍嘅戲嘅感覺係完全唔同嘅喎。嗱，好坦白講，Sammy 提名過好多次影后嘅，不下數十次㗎啦。咁但係都係落空嘅。咁我都覺得 Sammy 以往嘅電影咧，都係有些少鄭秀文嘅影子落去嘅。咁今次我又覺得，咦，令我眼前一亮喎！佢係完全將 V 姐呢個角色投入喺，唔係將 Sammy 演繹 V 姐呢個角色完全投入當中喎。咁我又覺得係，咦，非常之好喎！佢擺脱咗鄭秀文嘅影子喎。咁我覺得係非常之眼前一亮喎。咁當然，都仲要係提及下阿倫啦，唔係阿土地哥阿倫啦，土地哥啦。佢係朋友們話成套戲嘅靈魂之一，咁我都覺得係嘅。土地哥係好好笑，非常之好笑。咁同埋有呢一位演員，其實演員嘅一舉一動啦，同埋佢嘅一身打扮、一身裝扮咧，都係令到成套戲咧係加強咗靈魂嘅。嗰位係邊位咧？就係太子豐啦。我同我屋企人講，喂，邊位嚟㗎？四眼嗰個幾靚仔下㗎喎嚇，文質彬彬咁，成個斯文敗類咁，邊位咧咁？咁跟住我又喺諗，咁跟住我 search 啦，網上面，原來太子豐就係盧鎮業。其實我係好少睇盧鎮業啲戲㗎。咁犀利喎！佢演繹得太子豐都幾 PK 下喎，都幾乞人憎喎。哇！真係而家升佢兩巴喎，即係太子豐嗰段戲咧，嗰啲戲咧係非常之賤格嘅，我認為係。咁同埋仲有嘅係葵芳啦，Francesca 啦，阿葵芳有冇走咗 Francesca 啦，19歲半，佢而家爆紅咗啦。有媒體訪問佢啦，我都想有媒體訪問我嘅，其實拭目以待啦嚇。原來阿葵芳咧係個背景好猛料嘅。咁佢係演藝學霸出身嘅，都我都話啦，一個演員化妝同埋打扮咧係對一個演員嚟講好重要嘅，係。咁有成功突出咗啦，已經係。好，導演頭先我講過啦，導演吳偉倫，執導係呢個毒舌啦，梅艷芳啦。同埋火龍，佢都有不錯嘅成績㗎。所以我希望今次夜王咧可以衝破1億大關啦，1億票房啦，咁我就開心啦，鼓掌。仲有另外一個今日係要講嘅 point， 最後一個 point 就係咩咧？楊思穎嘅，係啦，楊思穎。據聞咧嗱，其實咧唔使據聞。當我睇到呢出戲入夜王入票房，唔係入戲院睇夜王，我發覺咦係喎，真係少咗好多楊思穎嘅戲份喎，刪晒。點解咧？係咪因為我哋嘅視帝唔中意咧？有乜咁嘅事咧嚇？講笑啫，我覺得唔知係咩原因。佢哋就話有加長版，但係點解
楊思穎嘅戲份會被刪呢？反為我覺得阿反為我覺得阿廖子妤阿 Fish 咧比較多戲份過阿楊思穎嘅，我都幾欣賞阿 Fish 廖子妤呢位演員，佢個演技都非常之出色嘅。佢睇佢喺毒舌大狀嘅造型啦，哇好有氣勢，一睇就知係奸㗎啦，仲好惡添。反為我覺得阿 Fish 同阿王丹妮嘅戲份喺毒舌裏邊咧就比較多啦，我都好欣賞阿 Fish 嘅，即係喺毒舌裏邊咧，佢嘅神態同佢造型咧都話咗俾人知佢係奸嘅，係啦。咁今次佢喺夜王裏邊啦，阿 Fish 啦，阿咪咪呢個角色啦，同阿影帝阿謝君豪嘅一場跳舞戲。哇！揮灑自如，我覺得係已經攞盡掌聲啊！同埋佢着住件旗袍，非常係有一個古典味，我覺得係值得一讚嘅。我覺得佢係非常之正嘅。阿 Fish 喺夜王嗰個演出係阿 Fish 同埋係咯，太子峰同埋呢一個葵芳嘅戲份都比楊思穎多啊！其實我都唔知發生緊啲咩事。難道真係視帝唔中意剪走咗佢咁？真係唔知啦。呢樣嘢要睇加長版啦。咁我都想知係乜嘢原因啦。咁我都希望夜王有突出嘅成績，咁可以同套戲比下星星。咁夜王呢，我就大家覺得有幾粒星星呢？我就俾佢有4粒星星啦，滿係5粒星星啦。我會俾人打㗎，你有冇搞錯啊？夜王都有4粒，你都黐線，點做評論㗎？我唔係做嗰啲咩話影評，我冇資格做影評。只不過我想將我嘅感覺講出嚟嘅啫。影評我就未夠班㗎啦。咁私底下，使乜理人啫？有人話咪好咯，有人話將人哋睇我啲片啊嘛，唔使理佢，使乜理佢啫？傻嘅你都5粒星星。為之圓滿啦，咁我就俾4粒星星啦。我都覺得今次鄭秀文做得好好，比以往佢嘅電影，我覺得做得非常好。咁可能歸功於吳導演啦，吳偉倫導演啦。我想講真係冇都唔好。咁你真係話杜琪峰渣？我冇講過，我冇講過，我冇講過。就係啦，講咩係啦？4粒星星啦。咁我每次我都會同啲電影咧就俾啲評論嘅米芝蓮電影咁勁，由我條片出現米芝蓮電影咁犀利。好啦，咁下次再同大家講一啲電影或者有關其他嘅嘢啦。